嚟到清遠啊！清遠聽個名都覺得遠啊，但係又唔算好遠嘅啫喎。其實如果你喺香港過嚟咧，3個鐘之內你就到啦。咁都幾近啦，其實都可以叫做清近啦。你諗咗幾耐啊？呢個4-5年到啦，係嘛？人哋話清遠係廣東嘅後花園啊，又有小桂林之稱喎，即係2-3個鐘就可以去到一個地方，逃離一下個城市，咁係咪幾有趣啊？非常之有趣，又唔使咁認同嘅，佢玩咗先啦。冇錯，因為佢都有啲缺點㗎，例如好熱啊，而家行啊，你要走啦。咁熱啊，梗係嚟熱氣球啦！你聽過最近可以玩熱氣球嘅地方喺邊啊？土耳其有冇咁遠啊？嚇，總之都有㗎。係，但係起碼我哋而家幾個鐘嚟到呢度，就可以玩熱氣球啦。清遠又有廣東小桂林之稱，想睇晒佢個靚景，唔係坐車，唔係坐船啊，梗係要坐熱氣球啦。望落去樓下咧，唔覺得驚嘅，冇嘢嘅，唔望落去樓下唔覺得上咗嚟添啊。咁想唔想挑戰？其實好穩嘅。樓下。好啊。哇！驚啊！都係驚！鏡頭望我都有啲驚啊！我終於明啦，我係畏高，我睇人哋上嚟咧，我就戥佢驚。但係其實你自己喺度咧，其實唔係驚。你唔覺㗎，冇想象中咁驚嘅，升上嚟都唔知添啊，淨同你搭 lift 差唔多啊。其實而家咁安心係因為佢嗰啲繩都固定咗，因為佢有得冇繩㗎嘛。冇繩，冇繩係我哋而家飛咧係50米啫嘛，係啊。冇繩係可以飛到500米嘅，高10倍啊！但係原本佢後期剪輯諗住話俾人知我哋係冇繩嘅。哦，係啊，跟住我就唔小心講咗出嚟，key 曬嘢，點知你而家就暴露係啊，咗秘密。你唔係你咪啱咯，你就係冇繩咯，拍到而家都冇繩到。自己想啊寫一槍花一槍，我可以發一槍嘛？我真係啊！可以的，這個我發啦，可以，可以真的，可以，一槍，可以。你哋唔驚嘛？哇，好平穩喎，安全着陸，安全咯。根本冇痕跡嘅上落。其實幾正嘅，真係幾正，幾好玩喎，有趣。嗱，我哋玩呢隻咧就有繩拉住嘅熱氣球。如果你話我畏高啊，都仲係唔敢玩啊，咁我就問翻你啦。平時你敢唔敢搭 lift 先？因為咧其實個感覺同搭 lift 係差唔多嘅啫。但係如果你話你玩冇繩嗰隻熱氣球，就唔係大膽就得噶啦，仲要睇埋當日嘅天氣啊、風向咁，所以記得去玩之前問清楚啊。今次俾你做一次嗰啲資訊王啦。啊，好啊，好啊！呢一個瀑布咧好勁嘅，好有特色嘅，佢咧就係亞洲罕見嘅階級式瀑布，個水咧好似人哋話係階梯式啊，佢好似一個階梯咁。階梯，佢啲水點罕見化啊？啲水，你哋覺得咧？啲水人哋係話佢係唔會乾嘅，即係全年都不停有水流落嚟嘅，算係其中一個高低落差最大嘅瀑布嚟嘅。呢度就係人哋話去清遠必定要去嘅樂園啊！好巨型嘅，真係乜都有嘅，又有玻璃橋啦，又有好多睇山水嘅風景打卡點啦，跟住又有激流啊、懸崖飛車、機動遊戲、商場、餐廳、酒店，總之乜都可以喺度揾到嘅。咁確實可能你淨係嚟呢個樂園已經感受到好多清遠嘅特色啦。我哋平時係搭啲扶手梯去個景點㗎嘛，而家呢個扶手梯已經係一個景點啦。點解咧？人哋有寫住啊，呢個登峰電梯係世界上垂直高差最大嘅戶外扶梯。戶外扶梯，佢真係攞咗世界紀錄證書㗎。唔係，同埋個重點唔係戶外扶梯，係最大啊，垂直高差最最大。咁即係啊，欣賞下個高度啊。佢話呢個係第一條無痛上山嘅扶手梯啊，都係最早有嘅。係啊，又試。咁你隻通唔通？唔通啊唔通啊？唔通啊？咁你自己行啊！
我哋咧如果淨係拍呢條梯上去，我哋可以出一集喎。其實呢個可以做清談節目咯，咁一路喺條梯咁一路講，又講到人生點樣又向上實爬啊！係唔會啊，係咩越講越咬啊！好驚我係啊，嚟到啦我哋。係，哇！呢隻手啊，我個天空之梯喎有。咁樣影算啊！哇，好好睇喎！係，我行到最高嘅地方就係咁啦。喂，嚟到清遠啊，小桂林之稱啊，風景咁好，我哋梗係要嚟睇下風景啦。啱啊！但係又唔可以好直接咁樣望喎，一定要係用啲嘢去望先夠清遠喎，係咪啊？眼嗰啲咯，點樣？做咩用啲咩夠清去望嘅遠啊？即係你可以企到好遠，跟住攞個望遠鏡，佢要夠清啊，又要夠遠，咁啊哦可以望嘅，但係唔使下下咁刺激㗎。我哋而家點望啊？而家就好似係咪要？行條玻璃橋過對面，又夠遠，啲玻璃又夠清，呢度又夠高，真係一啲都唔驚啊！你係完全冇畏高我嘅，完全冇嘅，為安全性唔畏高咯。為安全性唔畏高。畏高咁你放心，呢度好高，但係好安全。嗯我啊淨係畏高啫，唔係安全性㗎。我唔安全我都畏㗎，因為高啊嘛，大佬。係啊，行啊行啊！真係清遠啊！我逐近得㗎咯喎，捉緊，我唔使咁。你可唔可以帶頭啊？你我可以。咁咦，你又唔驚喎？突然之我間，唔敢望落去啦，已經。其實唔係望下邊嘅，你睇下哦幾好景色山水，哦係嘛？咁如果唔係望下面，點解佢要做玻璃啊？不如一哇哇哇哇！唔你射落兩望一下，唔得，唔係唔得。你可以咧慢慢，係啦，慢慢去，係啦，唔好望太多，同埋你 out flow 嘅，即係你唔係話望到好定嘅。人類其實係應該要驚嘅。點解咧？喂，呢個原始本能嚟㗎，話你聽危險啊嘛。即係你會喪失生命㗎嘛？你應該係驚呢啲㗎會。你諗下，如果你喺原始社會，你點算啊？哦，唔驚啊，高啊，跳落去咯，咁人哋冇玻璃橋嘅喎。過癮啦，幾靚啊行完啦，路係人行出嚟㗎。但係你哋冇好似好冇咁樣，即係完全咁樣感受到。總之你到咗咧，就可以自己好似好巴閉。O K 啦，好好玩啊！好好正啊，冷汗都飆埋。嚟到玻璃橋嘅最後一段啦，行埋出去就可以影張相，好靚㗎啦，好嘛？嚟啊！嚟啊嚟啊！嚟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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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喂，嚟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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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喺度影咗。嚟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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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誒，原來呢度人哋係有寫最多係俾幾多人上嚟嘅，150人啊最多。呢個圓圈呢個位就好多人喺度打卡啊！最刺激嘅求婚地點啊，可山明能叫水秀。翻百幾個人嚟，又做個見證。又唔可以超過150人。係啊，咪差唔多咯。求婚150人見證係咯好多㗎啦。喺度求喺中間求個婚，哇幾靚啊！哇，其實我哋上到咁高咧，都係時候落翻山㗎啦。如果行落去咧就半個鐘，但係如果坐呢個懸崖飛車咧就5分鐘。咁你揀啦。我揀啊！我揀。你話事。啊，請看鏡頭。我真係步行落山都得㗎，我可以2分鐘就行落去添。前方喂，打招呼啦喎！其實好舒服喎，又唔會去到超級快，可以控制。Hello，邊度打招呼啊？喂，會唔會太多鏡頭啊？開始鏡頭恐懼咯喎！彎道減速 ，OK。哇，有個離心力，哇，有一下離心力啊！喂，我最快到啊！你
等咗佢哋差唔多成個鐘都有喎。哇！你而家使唔使講到咁誇張啊，大佬？架車都係5分鐘，你等咗1個鐘。人哋呢度啊，佢係有水陸兩漂嘅，仲有個水嘅漂流啊，可以玩一個漂流，你玩唔玩？哇！啱晒啦，成身汗去沖下涼咁啊！幾過癮啦！其實喺呢度遊山玩水，又玩咗咁多嘢之後，成個朝頭早熱辣辣。原來呢度係一個園區嚟嘅，又有酒店又成咁。咁你喺呢度住埋就可以上去，好似我哋咁沖個涼、換套衫。咁你頭先玩嗰個漂流，你有冇覺得玩完好肚餓㗎？好肚餓唔知點解，原來係好多體力㗎喎，要用。咪即刻嚟到，咁咪有啲靚餐廳俾你食啲地道，即係清遠菜啦，靚嘅菜都係嘅，都係啲靚古人嘅菜嘅。講咩咁？係咪好餓啊？餓啦，食唔食啊？食咯，好唔好啊？食好啦，好啦，食起快，起快！起快！個人建議咧，真係唔好諗住即日來回可以玩得晒啦。呢度真係好大嘅，同埋好多嘢玩嘅。可能真係最好咧係 book 翻晚酒店，我覺得起碼係可以玩2日1夜嘅。